而家係05:00，時間咁早已經有咁多人啦。而家要整理下一啲行裝先，要準備2個寄存袋。建議大家呢早啲去洗手間啊，因為超多人啊。去到起點啦，佢仲分前、中、後嘅地方準備區。加油啊！開始咗之後都要行2分鐘先去到起點啊，太多人啦。一起跑嘅時候呢，所有選手都好努力咁跑，所以我不其然呢都快咗。你睇呢2位師兄咁努力，一開始呢就 EPH 10啦，超癲啊！今次呢，我希望自己可以完成到，已經好開心啦。有同人就更好啦。目標呢係24個鐘內。望住個日出跑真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到咗東壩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個景，我哋邁向 CP1，好犀利啊！而家我哋比原定時間快咗少少㗎，加油啊！總之唔好放棄就得㗎啦。加油啊！而家邁向第2個 CP 啦，就嚟到。而家仲有少少氣力上埋去，頂埋去。後面呢，有啲視障朋友，佢哋好犀利啊！佢哋跑得仲快過我。17.93K 啊！哇，今日天氣係幾好嘅，都唔算太熱嘅，暫時都又唔係太凍。好啊，一陣見。仲有300米啊，就到 CP3啦，好辛苦啊！救命！而家去緊 CP4啊，好攰啊，真係好攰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，唔知點樣頂。多一半啦，而家仲有之後嘅雞公山，好辛苦啊！真係，呢度就係 CP4啦。而家去到水浪窩呢個 point 啊，頭先好啊，佢哋即係有好多support喺度。而家去 check 啲 gear 先。就嚟入夜啦，應該下一條片就係黑掹掹啦。而家係過咗50幾 K， 其實我哋仲返40 K 左右啦，係對腳唔係屬於自己咁樣嘅，不過都要捱埋去。頭先有個位係想嘔，所以有諗過剪帶，但係依家調整翻個心情都 OK 啊！終於都到啦 CP6啊，好辛苦啊！62 K 啦，加油啊，頂埋去啊！好辛苦啊！終於真係到第70 K 啦！捱埋去啊！真係，哇！去到 CP9啦，而家77 K，哇！
頂埋佢啊！多謝啲朋友支持啊！呢度好熱鬧啊！有啊，你有陳生。